我希望你可以離開休氏，同埋我哋休家。如果想見阿 Rio，不如唔使陪我啦。我有冇咁重色輕友同埋咁冇義氣啊？就仲嗰個識啫，輕我呢條友。啊！如果唔係見你唔開心咧，如果你下次再係咁，我就唔睬你。仲有下次？ Sorry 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唔好再飲啦，你飲咗好多啦。查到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我而家個心有幾辛苦？發生咗件咁嘅事，我哋大家都好唔開心。但係你要記住咧，唔係得一個人㗎。你仲有我，仲有 Nobel，仲有樓上，我哋全部人都會留喺你身邊陪住你㗎。我唔知你哋。仲多咗個同父異母嘅細佬添。你噏乜嘢啊？講個秘密你知，你係 Brian 嘅堂家姐，我係佢同父異母大佬，親過你，記唔記得？無啦啦 Brian， 做咩做咗你同父異母嘅細佬啊？唔係無啦啦嘅。當年我老豆同邵家碧係初戀，咁 Brian 就佢個仔咯。有你二叔仲當佢親生仔，錫到個窿。你係咪飲醉啊？我冇醉啊！真啊！佢走之前親自做咗 DNA 嘅鑑定，想報告同喺我度。你唔信我攞俾你睇。你話咩話？你話志斌唔係你二叔嘅親生仔，係高成嘅私生子？唔係高進俾我睇咗 Nana 嗰份 DNA 報告，我都唔信啊！佢哋的確係有血緣嘅兄妹關係。誒，咪住，你啱啱先至話高進同志斌係同父異母嘅兄弟，咁高進點會同子南會係兄妹啊？爹哋，你唔記得咗咩？細嬸生嘅係一對龍鳳胎嘛，佢嗰陣時為咗討好爺爺，就拎起咗個仔當係二嬸生噶嘛。所以子南先至係你二嬸生。誒，唔係噃，你啱啱先至話高進同子南係。呢個又涉及另一個秘密啦。細嬸親口同高成承認，當年為咗報復，因為俾人攞走咗個仔嘛，所以佢喺醫院自己私底下將子南同埋梓潼對調。咁而家梓潼其實係子南，死咗嗰個子南原來係梓潼嚟嘅。總之啦，名係唔重要嘅。當年嘅龍鳳胎咧，就係 Nana 同 Brian。咁而家證明咗 Nana 同高進係有血緣關係嘛，即係話 Brian 同高進係有血緣關係。估唔到咁狗血嘅劇情竟然發生喺我哋邱家嗰度。唉，喂，你二叔知唔知呢件事啊？我諗唔知啩，以二叔嘅脾性，邊忍到咁耐啊？不過咁多年嚟，二叔對 Brian 嘅悉心栽培，我睇得出佢真係好錫 Brian。如果俾你二叔知道，志斌竟然唔係佢嘅親生仔，我真係唔知道會發生咩事。我淨係知道一樣嘢咯，二叔一定唔會俾優視嘅嘢落喺其他人嘅手上。愛嘅反面就係恨，竟然背叛自己係自己最親近嘅人。呢單嘢真係你二叔嘅致命打擊。爹哋啊，你覺得我哋應該點做啊？
如果呢件事爆出嚟，我睇我哋唔加別都幾難。但係紙包唔住火㗎，我唔覺得呢件事可以隱瞞幾耐。我覺得我哋要做啲準備。呢件事牽連太大，如果處理得唔好，後果好嚴重。我睇我哋要好好咁考慮下。我諗我有一件事要盡快解決咗先。你有冇搞錯啊？講好咗今日會收到第一期28億嘅貸款，你而家忽然之間話取消，係我叫 Rio，唔好過數住。筆貸款出現咩問題啊？筆貸款冇問題啊，有問題嗰係你。我有咩問題？你都唔係二叔嘅親生仔，即係話你根本唔係我哋邱家嘅人，所以冇資格承繼爺爺留低嘅10% 優氏股權遺產。你根本一早就諗住呃我，嚴格嚟講係詐騙。我都唔知你亂講乜嘢。我係咪亂講你自己知？不過我諗二叔都會贊成我咁樣做。你揾個爹哋啊？唔知二叔知道你唔係佢嘅親生仔，仲諗住暗中轉移本來屬於優氏嘅財產。你覺得你爹哋會點樣做啦？我唔係爹哋親生仔嘅事，高進話俾你聽。你唔使理我點知啊，係事實咪得咯。咁你想點？係咪想還翻之前嘅2億俾你？唔使，嗰2億當我送俾 Linda 同埋 BB 嘅禮物。你咁好死？唔好以己度人。喺我心目中 ，Linda 一直都係我好朋友。不過當然啦，我有條件嘅。我希望你可以離開邱氏同埋我哋邱家。為咗唔想邱家嘅聲譽受損，更加唔想二叔佢受到打擊，我可以暫時幫你保守住呢個秘密嘅，等你可以走得體面啲。但係你都知啦，紙包唔住火㗎。就算我唔講，二叔隨時又會唔知從咩途徑發現呢個秘密。你都好知佢嘅脾性啊，俾佢知道原來你唔係佢嘅親生仔，到時可能你1蚊都冇。再講，如果你唔肯離開邱氏同埋邱家，我都冇義務幫你保守呢個秘密。你咩都諗好晒啦。呢個可能係你唯一嘅選擇。如果我係你，袋住2億走咪算咯。好好考慮下，不過唔好諗咁耐，隨時又會有人發現你呢個秘密。